九大石澗係邊幾條？我哋又行咗幾多條？第一條水爐槽。加住嚟整啊嚇！你命都加住嚟整啊！咪飛落去啊！喺呢個位嘅咋，不嬲都係一條。多謝老清喺2024年帶我哋去大嶼山嘅水爐槽萬丈洞。嗰日就係落完大雨，水勢就好大，所以啲景色都好壯觀。第二條平南石澗。平南石澗，香港九大石澗之一，風景靚，容易去，容易撤退，好多瀑布，好多水池，好多朋友喺度玩卜降，簡直冇得輸。第三條雙鹿石澗。雙鹿石澗，九大石澗之一，我哋可以由大浪西灣嘅海灘嗰度入澗。首先，我哋嚟到第一個出名嘅景點，叫做四疊潭。呢度呢係好多遊客喜歡呢跳水嘅地方，不幸地呢都出過意外嘅，大家要非常小心。我自己都跳過，不過我係一嚿好矮嘅石去跳。行咗一條好長有啲平淡嘅夾萬坑之後，我哋就嚟到千絲瀑啦。大水嗰時係非常之壯觀，亦都係一個需要手腳攀爬嘅地方。嚟到明幽瀑啦，呢度有一條直不甩嘅瀑布同埋一個水潭，通常我哋都會逗留一陣，玩一陣水。而家嚟到藏幽瀑啦，大水嗰時又係可以玩一大餐，但有時佢都會比較乾水嘅。有啊，我都冇啊嘛。呢個就係棧道啦，全程最難嘅，係啦，個個都過到啦。周律師過去幫啲同伴，大家都好小心，唔想跌落啲水度。曾經試過有人跌過噶啦，不過都冇事，係啦。
走返上嚟就 OK 嘅，冇乜受傷，冇受傷。終於我哋嚟到全條間最挑戰嘅地方，就係棧道。曾經都有人唔小心跌咗落水，不過問題都唔大嘅。我哋只要非常小心同埋互相幫助就冇問題㗎啦。而家我哋嚟到純鹿潭，先休息一陣，跟住再行賓曹瀑同埋井底瀑，再由鹿湖郊遊徑出澗。條線好長，我哋要帶備充足嘅水、食物、帽同埋體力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第4條蓮花石澗。蓮花石澗9大石澗之一。首先，我哋喺大欖隧道轉車站等埋一齊，跟住行去大欖涌水塘吉慶橋附近入澗。呢條澗對我嚟講係相當困難。第一，佢草又長又多；第二，佢石頭又大嚿又多；第三，佢水又好深。咁你都唔知應該點過，喺水嗰度過又太深水，如果喺旁邊過又隨時好似會跌返落水。行下，我哋就嚟到絕壁紅蓮，跟住就係呢個紅蓮飛瀑。咁呢個瀑布都影得下嘅，我都影咗好幾張相。終於嚟到呢個蓮台飛道，有一個好大嘅潭，我哋喺呢度大休。好多朋友都喺度游水。離開嘅時候，有位朋友唔小心跌咗落水，我驚一驚又跌落水，相機又跟住跌落水，以後都救唔返啦。呢嚿叫做蓮蓬石，係我朋友影嘅。最後我哋就嚟到盤龍飛瀑。咁呢瀑布真係超級宏偉。然後我哋就由清快塘行到去深井嗰度食燒鵝。總結一下，路就唔易行，風景都係好一般。跟住我個相機又死咗，我真係有啲心痛。不過都要多謝本草旅行隊帶我去見識一下。第5條黃龍石澗。黃龍石澗，東涌5龍之首，9大石澗之一。由東涌出發，好快嚟到黃龍坑郊遊場地。我哋行澗通常都係由澗嘅最低點呢行到去澗嘅源頭附近。咁通常入澗嘅時候，石就比較多，水就比較少。呢嚿叫做神龜飲水石，呢嚿叫做靚字石，呢嚿叫做青蛙石。不如嚟影張相啊！黃龍嘅水，玻璃水，名不虛傳。咦？呢嚿咁似豆腐嘅？落完大雨之後呢，水可以好快、好急速、好危險，大家要非常小心，或者索性唔好入澗。好快，我哋嚟到黃龍瀑布，係一個好宏偉、好龐大嘅瀑布，喺呢度可以休息下、玩下水。
好多謝華樂旅行隊，3次去都係佢哋帶領。跟住我哋嚟到龍笏潭，又可以游水啦。之後我哋行過一條比較難上嘅山路，又可以再上高峰。佢哋叫做黃龍峽。首先我哋見到左龍瀑布好高，好大水，好好玩。之後就係右龍，呢度有個特色，就係啲石壁係黃金色，我叫佢做黃金石壁。最後就係龍尾瀑。上山邊可以嚟落呢度又得，唔落得，上山邊又可以上山又得。離開嘅時候，我哋經過黃龍三險，其中一個叫做蛇倒退。我覺得我嘅體力都好似蛇咁倒退，唔知道而家仲行唔行到呢？之後我哋就可以接返山徑離開，返去東涌。頭先嘅片段係由2014年至到2017年，之後我就冇再去過。今年嘅願望就係能夠再去一次。未完待續。